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ckie 啊。嗱，咁今晚呢就收工翻嚟得比較早啦。依家嘅時間啦，晚黑嘅9:05。咁今晚呢，我哋就會同大家去講下海灣城呢邊周邊嘅一個最真實嘅情況。咁呢條片呢，絕對都係你見到最真實嘅一面啦。嗱，咁我哋依家嘅位置呢，就會喺9期嘅呢個主出入口呢度呢。咁我哋一陣呢，就會坐住我嘅電單車，咁啊圍住9期呢度呢，咁啊去睇一睇樓下一啲商鋪有冇人食嘢啊，有啲咩食啊，同埋9期呢邊嘅一個入住率會點樣啊？個最真實嗰個情況呢，今晚就奉獻俾大家。嗱，咁跟住我哋嘅鏡頭呢，跟住我哋嘅電單車一齊去睇下啦。Let's go，Let's go！嗱，咁呢度呢，你見到就會係朝頭早就最多開嘅一啲早餐鋪啦。咁呢間就最多人嚟幫襯噶啦。菜鳥驛站，成個9期呢啲細件嘅快遞全部攞到嚟呢度嘅。咁到夜晚呢啲麵包鋪都有打折啦，水果鋪、藥鋪，呢啲都有晒噶啦。咁我哋睇下對面呢邊呢，就會有一個食嘢嘅同埋飲茶嘅會喺晒呢邊啊。嗱，咁同埋嗰度都會有啲台球啊、牙科啊呢啲喺晒嗰度嘅。咁再出嚟呢，呢度就會係正門口嗰位啦。夜晚都比較多啲攤檔喺度嘅，但係呢度攤檔啲嘢呢，就多數辣嘅，唔係咁啱我哋食。咁呢度呢間就萬家超市啦，跟住隔離就歐派嘅一個家私訂製嗰啲嘅。嚟到呢邊就係成條宵夜街啦。你見到呢，依家都好多人喺度坐住食嘅。錢大媽都收工喎。錢大媽呢，依家喺香港都多啊，佢就不賣隔夜肉，咁啊，所以都幾多人幫襯。嗱，咁呢度呢，成條街就會係宵夜檔啦，同埋啲百貨超市啊咁樣嘅。咁當然我哋對面嗰邊啲鋪頭咧都係開晒，有早餐鋪啦，嗰啲四川菜啦、新疆菜啦，嗰啲全部都有嘅。嗱，咁呢間叫做潮江宴呢間呢，佢就會係食啲潮汕嘅宵夜啦。不過呢檔啲味道應該麻麻地，冇乜人幫襯。我哋繼續往前呢，呢邊就會有啲茶飲檔啦，賣生果㗎啦。然之後呢邊都係宵夜檔嚟嘅，沙煲粥、鴨粥、粵菜館、燒烤。咁平時Jackie 食得最多嘅嗰間燒烤呢，會係前邊嗰間新疆嘅烤羊肉。咁嗰間呢，我覺得係成條街嗰度食得最好食嘅一間。嗱，呢度都會有啲賣零食啊、零食倉啊，呢啲都有嘅。我哋去前少少呢，然之後再影上邊相，大家就會見到嗱，呢邊嘅一個入住率呢，其實係基本上喺70%度啦。成個，因為我哋依家喺嘅呢個位置呢，喺一區嘅。咁一區嘅時間呢就相對耐啲，所以佢嘅入住率呢都會比較高啲。嗱，咁呢邊呢都會有啲打邊爐啊、四川火鍋啊呢啲咁嘅嘢食咯。嗱，咁你嚟到呢度呢，再往前邊行，我哋就會去到街市嘅嗰個位置啦。嗱，咁喺呢度呢都會有一間賣海鮮嘅，咁呢度呢間海鮮呢都幾平、幾靚、幾正嘅嚇，就會喺呢一檔啦，鮮活水產。咁呢邊呢條街呢就相對係少人啲嘅。嗱，咁啱揸到呢度呢，我哋落電單車，同大家介紹一個好玩嘅嘢。嗱，呢度。係咪見到呢啲車仔呢？好得意呢！嗱，咁呢啲車仔呢係嗰啲叫做共享嘅。我哋其實佢喺車尾呢
就會有一個 QR code 嘅。咁佢 QR code 喺邊？揾到個 QR code 咧，你掃一掃佢嗰個碼咧，就可以直接揸走佢噶啦。咁呢啲通常你如果用足一日咧，嗰個錢大概都係100蚊到嘅。咁因為我就自己都有車啦，好少掃呢啲車嚟用。嗱，呢度就會有個 QR code 啦。呢啲 QR code 咧，你一掃佢，然之後填入佢需要嘅嗰啲資料，譬如話證件信息啦、銀行卡信息啦之類嘅，咁你填落去咧，佢認證通過之後，你可以即係其實你啱翻嚟咧，未有買車嘅情況下，可以未使買車住，可以租一架呢啲咧，慢慢嚟體驗下呢啲先，幾好玩㗎呢啲。一次咧大約可以行得200公里到啦，即係200 km到。嗱，咁呢度你望上去咧，就見到㗎啦。依家呢度嘅着晒燈嘅，基本上都喺70%左右嘅入住率。咁平時即期喺屋企咧望出嚟呢邊咧，就基本上都着晒燈咁滯。嗱，咁我哋繼續往前行。嗱，咁呢邊呢條街咧就因為唔係食嘢嘅，所以夜晚咧就少人啲啦。不過呢度咧都有啲非法嘅飲嘢㗎，就會喺晒呢邊咯。譬如話呢啲奶茶鋪啊、搖雞啊，同埋前邊咧有一檔Jackie平時咧都會走落嚟飲翻杯嘅，就係嗰個麥浪居啊。咁嗰度就係飲翻2杯啤酒嘅。嗱，就係呢間啦。呢間咧就係專門飲啤酒嘅，好多種唔同類型嘅一啲啤酒。嗱，咁呢度再往前咧，呢度就係街市啦。咁街市咧夜晚就閂門㗎啦，我哋就冇乜睇，我哋就唔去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由呢邊嘅北門咁啊行翻去3區同埋6區嗰邊，俾大家去睇一睇依家成個社區最真實嘅一個情況咧。嗱，咁平時呢度出入咧都係需要嘟卡嘅，咁因為 Jackie 做咗有人臉識別咧，所以佢就唔需要嘟卡。呢上邊就係體育館啦，咁上邊咧你好似羽毛球啊、籃球啊、乒乓球啊呢啲咧有晒嘅，同埋喺入邊咧都有一個叫做恆溫嘅泳池，都已經係開咗噶啦。入到嚟呢個位置咧，咁我哋嘅左手邊呢邊就會係一間幼稚園啦。咁當然依家係放學時間啦，呢度就幼稚園啦。嗱，咁呢邊咧就會係3區，嚟到呢個位置就係3區啦。咁3區呢邊咧，佢嘅收樓時間都已經有大約3年到啦，所以呢邊嘅入住率咧，基本上都同1區嘅入住率差唔多。你可以見到基本上都着晒燈嘅。嗱，咁喺夜晚咧就會有啲人喺下邊散下步啦、跑下步啦咁樣。然之後呢邊會有啲小朋友嘅活動區。我哋一路往前行咧，去到就會係6區嘅。咁6區就係最新嗰邊。上年嘅12月收樓到依家咧，因為依家係3月份，咁就係收樓到依家3個月到嘅啫。我哋睇下最新嗰幾棟嘅入住率。嗱，咁成個社區咧係安安靜靜啦，然之後出邊你話配套一個佢唔係話特別旺，但係佢係有。你話佢靜得嚟，佢係有配套。所以呢個都係一個比較比較咩咧？即係比較得人中意嘅地方啦。嗱，呢邊就會係6區啦。你見到6區呢邊其實嗰入住率咧都非常之唔錯嘅。
呢兩三棟咧就係最新收樓噶啦，收咗3個月到。咁你可以見到上邊咧都零零星星有10零間啦，已經係喺度住緊噶啦。因為好多咧佢會有個房係需要自己去封翻佢嘅，所以咧好多仲喺度搞緊。咁我哋一陣咧要上去我哋個客嗰度咧，幫佢跟一跟嗰個封窗嘅情況。嗱，咁依家嚟到呢邊咧就會係工地嘅位置啦，呢邊就係最新起緊嘅，依家都係賣緊嘅呢邊啦。你見到嘅情況已經係封晒頂噶啦，就係爭個外牆同埋入邊嘅裝修啫。嗱，可以見到呢邊啲入住率都幾高嘅，同埋呢邊因為比較新嘅，呢度就7棟啦。過嚟呢棟咧就8棟，咁我哋會上去跟埋嗰個封窗嘅情況，然之後再落嚟。我哋到啦，呢度咧就係我客買咗㗎啦。咁呢個戶型咧佢就107平方米嘅。咁俾大家睇下出邊呢個 view 啦，因為夜晚上到10樓去影俾大家嘅嗰個視頻咧，可能大家見得會比較少。呢度望出去咧，我哋正對住呢個方向咧，嗱喺呢條欄望出去嗰邊咧，就會係珠海啦。咁因為喺部機影出嚟嘅效果問題啦，或者係其他嘅，可能見到就唔係咁靚。咁我哋望呢邊過去咧，就會係深圳嘅嗰個方向。我哋浸溫泉都會喺嗰邊嘅。咁呢度望出去咧，下邊就會係成個園林 feel 啦。都係一個大嘅騎樓，咁入邊咧就3間房。我哋依家係上嚟，我哋幫個客跟一跟嗰個封露台嘅一個情況。嗱，咁呢度咧佢交樓嘅時候，呢度因為就鏤空嘅，同埋呢邊呢個窗咧係喺入邊嘅，所以就加咗呢個護欄啦，同埋將呢度封咗呢個牆嘅。咁出邊咧佢會有玻璃，入邊就係石屎，咁將成埲牆咧封到實。然之後下邊咧就會鋪翻啲地板，呢度換翻個銅色嘅門，咁就OK 噶啦。咁呢度就大約仲需要10零日啦，就搞掂噶啦呢度。好，咁我哋呢度就差唔多，咁我哋落去咧，再俾大家睇一睇最新嘅啲情況啦。幫個客閂翻個門先。嗱，咁我哋喺樓上落嚟啦。我哋依家咧再兜一兜喺嗰個大門口嗰度出。呢度點解會見到咁多垃圾咧？因為依家喺上面全部都喺度裝緊修。佢哋朝頭早咧，呢啲垃圾就會全部清開嘅。嗱，咁我哋行呢邊出。嗱，咁呢度呢個咧就會係網球場啦。因為依家好似冇人打，一個露天嘅網球場。嗱，咁呢邊咧，成個社區嘅環境咧都好幽靜嘅。雖然話咁大個社區，隔離又會有地鐵、有輕軌，咁但係佢成個社區咧就熱鬧得嚟，佢又安靜，喺度住得其實好舒服嘅。我哋兩公婆喺度已經咧住咗大半年㗎啦。嗱，咁我哋行呢邊出去咧，就會出翻佢嘅正門口嗰邊啦。咁喺綠區嗰度，如果行出嚟咧，佢第時呢條路咧會通嘅，因為呢度呢條路咧係成個小區嘅叫做內環路啊。咁佢一通咗之後咧，喺嗰邊行過嚟就會比較方便，因為一出到嚟呢度，去到出邊嘅商業咧就會比較近嘅。嗱，我哋依家呢個角度望過去咧，你可以見到成個九期呢邊嘅一個入住率㗎啦。嗱，咁我哋最後咧就會嚟翻呢度啦。呢度咧就係9期嘅成個門口啦。咁我哋呢度咧
就都差唔多啦。咁我哋呢期呢就拍到呢度。咁我哋下期有啲咩最新嘅呢，或者係你哋想我哋去拍啲咩嘅，可以喺下方留言俾我哋。咁我哋呢期到呢度，拜拜。